好，咁呢一條片咧，我哋就會講下循環小數點樣變到分數。咁如果我冇估錯咧，你咁答入嚟應該都唔係好記得循環小數係屬於有理數定無理數噶啦。咁如果你可以話俾我聽咧，咁你又諗一個答案啦。咁個答案就係循環小數係有理數嗰邊嚟嘅，因為佢變到分數啊嘛。有理數同無理數最簡單嘅分別，變到小數定係變到分數定係變唔到分數。循環小數係變到分數，所以佢係有理數嚟嘅。咁實際會點做咧？都會考翻嘅，有時候咁 DSE 就通常都唔會啦。咁但係你學校嘅考試可能會啦。咁我哋可以簡單分為幾種嘅，其實係同一種嚟嘅。咁但係你做到第一種，未必可能做到第三種、第四種。OK，咁所以咧，第一個最簡單，佢係講緊一個數字不斷咁出現啦。第二個係0.21啦，同埋第三種咧係譬如1.41。OK，佢哋嘅方法其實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你如果睇得明，你覺得做得掂，其實就可以嘅啦。咁個方法係咩咧？我哋先做第一題啦，0.3係咪？咁咪叻佢做 x， 然後我哋會將佢乘大10倍，咁佢會係咩啊？3.3。所以當我10x 減 x 嘅時候咧，就會係3.3減0.3。左邊固然之10x 減 x 夠 x 啦。然後3.3同埋呢個0.3都係無限咁樣循環嘅，咁所以我哋小數點後嘢都消失晒，減咗噶啦，咁所以剩翻3減0就係3啦。咁 x 我哋將個9除過去，其實就係3除9，所以係1/3，係咪？你讀機都會知道1/3就係0.3咯。咁然後到第二題咯喎。第二題咧，你會見到特別少少啦，因為佢係0.21點點。咁你就咁我其實咧乘大10倍咧都係唔得嘅喎，因為乘大10倍會得到啲咩啊？2.1212，係咪？繼續循環落去嘅。好啦，咁但係咁所以呢度你咪做唔到咯。你如果乘大10倍，呢個減去呢個，佢仍然係減唔盡嘅。我哋目的係點啊？就係消除小數點後面嘅數字。咁所以呢個係咪唔啱咧？唔係唔啱，只不過係計唔到個答案咯。咁所以我哋要變成100x 乘大10倍，咁佢會點啦？100倍佢就會變咗21.21點點。呢個時候呢一 part 同呢一 part 就會一模一樣啦。所以100x 減去 x 就等於21.21.21減0.21。咁呢個時候就會變成21啦。呢邊就99x 21除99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轉成分數啦。咁聰明嘅你應該諗到咧，即是話如果佢個數字係3個咁樣循環嘅，咁你要乘幾多倍啊？1000倍咯。如果我當再複雜啲4倍，咁你要乘1000倍咯。4個數字你乘1000倍咯。我哋目的好簡單，就係將小數後邊嘅數字變成一樣，咁佢就可以透過乘大幫我哋減走咗小數後邊嘅嘢，變成一個簡單嘅整數。除翻開呢個乘幾多個 x， 咁我哋就可以揾到答案啦。OK， 咁到第三種咧，如果你已經明白咧，你應該已經諗到個方法㗎啦，係咪？我哋先叻咗佢做 x 啦。10x 得唔得啊？明顯唔得啦。10x 佢會變咗14.21啦。咁佢421同埋21擺明唔夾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要點樣啊？將佢乘大10倍先啦，就會等於14.21不斷重複啦，係咪？咁然後另一個咧，我就會選擇乘1000倍啦。1000倍嘅 x 會點啊？褪咗3個0，就係1421.21。咁呢個時候1000個 x 減10個 x 就會等於1421.21減14.21。目標仍然係嗰一個，將小數後邊嘅嘢消除，變咗1421減14，呢度就變咗係990x 啦。咁呢個就會幾多啊？1407啦，係咪？咁990，咁呢個就會係 x 啦。如果你撳一撳機咧，佢應該係1407除990，咁你就會見翻我哋一開始嘅呢一個數啦。OK， 咁所以無論你乘幾多都好，我哋目標都係小數後邊嘅消除咗佢，然後就可以揾到分數啦。而呢個方法循環小數變分數，未必係 DSE 考到，但係你學校考上考到。然後再睇一睇，有理數就係變到分數嘅數字，無理數就係變唔到分數嘅數字。小數不斷變化，
就係無理數，包括譬如派啊、開方2、開方3呢啲都係無理數啦。